我哋今日日日抵讚，係因為過年過節，有咩讚咧？最緊要人人有福利是仔，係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讚所有咧唔係做殺雞呢單 A1 頭版嘅各大報章嘅。OK，哦咁啊有人收大利是喎，唔知利是仔，好似真係頭條喎。嗱，我覺得咁，即係重點係咩咧？重點咧就係咧，可能過年真係冇咁忙啊。係啊，所以成班編輯啊、畫嘢啊、度橋啊、諗題啊嗰班人咧，做得好啲嘅。嗯，即係成件事渾然天成好多嘅。譬如我頭先講起金雞，係咪？係我哋睇下今日 AM730嘅頭版新聞。呢個就翻嚟睇睇。真係渾然天成得好緊嗱要。，今日好多國事和解嘅新聞啦。咁啊，譬如話明報咧做得好好嘅，佢咧就簡稱雙江聯。啊，大家睇睇呢個圖咧，寫住雙江聯，咁咧就一人對分，其他就公眾。咁啊分得好仔細㗎，同埋咧，如果你跟唔晒呢件事咧，成件事係佢寫得好詳盡嘅資料嘅。啊，咁所以明報喺呢一方面做得唔錯啦。咁但係我頭先講話點解要讚 AM730？因為佢俾呢個希望你。因為堅啊真係，真係堅。你睇下上邊係新春金多寶現已開售4000萬。去，跟住下邊咧就有，我祝你大家中，我中咗啦已經，即係我中咗啦。我阿媽嗰度中咗啦。係啦，真係好嘢啊！真係呢個。咁同埋咧，即係一片呢個殺雞嘅情況之下咧，又好嘢喎！好似郭氏家族提早同大家拜年咁喎！哇，郭媽媽、郭老太一身粉紅裝，迷人 Pink Lady 啊！係真係迷人 Pink Lady 啊！呢啲感激阿媽係嘛？啊呢度就用感激家母啦，感激阿媽。你情好似睇住份蘋果就沒法解釋怎可以盡親恩咁樣嘅，直情係聽到係咁樣。母親節提早來臨啊！母親節提早來臨啦，咁呢個星島就亦都堅啊！我覺得佢咧亦都係即係將成個聲明登出嚟。係。然之後咧，佢又唔知點解食得翻嗰張相咧，好似幾個兄弟都望住份聲明咁樣，即係有時間執啊！就好似拜年咁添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有時間執件事，你先至砌到呢啲稿出嚟噶嘛。所以你見到呢幾份，不過呢幾份嚟講，我覺得最盡都係 AM730㗎啦。新春金多寶4000萬現已開售，係多謝阿媽。即係多謝晒。我話咩？佢如果一陣間咧，但係我睇個數目咧，4000萬，同佢分到嘅咧，即係有啲寒底。咁咪中多幾廿次咪得咯？幾廿次都未得，中到幾廿次都未得。啊，喂，我諗重點係咩咧？如果一陣間開完出嚟之後，係3注中仲勁。係。哦，金多寶今次有3注中。咁尾數點分咧？你媽媽都係咁計㗎，其實都係啊。咁啊呢個 OK 啦。咁，但係仲有嘢就係你唔講郭氏兄弟，又唔講雞，仲可以講啲咩咧？都仲有非常有創意嘅頭版方法。哇！呢個真係好有創意。嚟交俾你啊！《東方日報》啊，佢話香港嘅經濟民生呢個先苦後甜啊，因為佢尋日去黃大仙咧就拜求籤，就幫香港求籤啦。咁啊求咗幾支啦，又有整體民生、衞生同埋經濟，仲有樓市嘅。咁啊，其中咧樓市係中吉，經濟都係中吉喎。但係咧就麻麻地嘅咧就係呢個衞生中平。唔係我意思係，即係《東方日報》其實有呢個傳統嘅，好多人就咁睇咧，就唔知點解佢無啦啦今日搞啲咁嘅嘢，又係獨家頭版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咧發叔頭噶嘛，唔係㗎，佢不嬲都有做呢一樣嘢，佢自己都在做，佢不嬲都有自己做呢樣嘢嘅，因為我諗佢又係有先見之明啊。過時過節啦，呢啲位都係即係擔心嘅。咁同埋今年咧，佢勁係勁在咩咧？佢今年咧勁在咧係有針對性求籤服務，就幫咗阿特首啦、林鄭月娥啦、曾俊華啦。其實我懷疑咧，佢 file 裏邊咧係有晒咁多個司局長咧，所有問責官員嘅籤喺晒度㗎。東方日報嘅 CPU 啊，真係 Central Person Unit 嚟嘅。係啊，咁所以係啦，香港經濟民生先苦後甜。喂，我見你頭先係咁查字典，係啊，因為有啲古字係嘛？我哋今年講下整體嗰方面啦。佢話即係頭版頭籤喎，呢啲係咪叫做？係啊。啊，頭版頭籤，我哋睇睇呢條頭版頭籤啊。第34籤嗱，大家望一望，係好多古字嘅。34籤，阿婆。哇！你考我介唔介意我朗讀下咧？你朗讀好啲，我真係呢啲字真係。第34籤咧，你讀好啲。就係古人大順艱歷山，大順雖耕在歷山，
心常孝順兩囂煩，田中之將同家將，善惡分明即此間。嗱，呢個留意咧，千祈唔好用朗誦腔讀。係，如果唔係會點咧？因為咧你就算係朗誦嘅話咧，你都要進入翻個情景同埋個背景，係嘛？你一定要盡量用翻解簽佬嗰個口嗰個語調腔口，係啦，咁你先至可以係，即係你千祈唔好話大順雖耕在歷山，心常孝順有理兩囂煩，就唔好啊！黃大哥。啊呢個就唔得啦，浮咗如果嗰個係個女性嚟問愛情，啱啱配有第三者，佢老公嗰啲，佢聽到咁嘅聲，我諗你條命好難保得住。咪就係咯。所以咧，你嗰啲呢一般應該係要咁嘅。你首先咧，解簽佬通常咧一定係咁嘅，係啊，即係一定要咁嘅，就係咁咯。哦，34簽咧就係古人大順喺歷山耕田，係啦，即係咁樣，一定要做翻嗰個氣勢。係咁你朗誦比賽，你千祈唔好以為下下就係好跳脱咧，就得㗎。就得㗎，即係唔係咁樣嘅。所以同埋都要睇嗰支係咩簽嘅。如果你係下簽咧，你讀到呢支就咁興奮咧，嗰個人都對你喊呢嘅真係。支簽咧，我可唔可以講一講啊？好快。拜託你啊！係咁咧，以前有個人叫阿信嘅，咁就係歷山耕田。佢老豆老母咧就非常之唔講仁義道德嘅，原來。係啊。跟住咧堯舜個舜啊嘛。係。跟住佢就極之孝順，但係呢個阿信咧好孝順嘅。堯帝同舜帝啦，係啦，三皇。咁就佢孝順到點咧？有隻大笨象幫佢耕田，咁啊有隻雀仔幫佢除草嘅。咁呢啲咁嘅吉事或者吉象咧，幾時會出現咧？就係佢行善嗰時會出現。哦。所以佢最後嗰句就係善惡分明即此間，即係如果你行惡咧，嗰啲象同埋雀仔就走晒㗎啦。係啦，所以就係田中有象同家象，家象即係你屋企嘅景象。係啦，所以佢後面有兩個咁解嘅。帝舜都幾神奇㗎。係。帝舜都幾神奇嘅，因為佢仲有個細佬成日想害死佢謀佢啲家產㗎。好似係啊，成日佢係啊，你諗下，有個細佬想謀佢個家產，同香港係有啲關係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但係咧就唔知點解佢可以揾到個位咧，又可以每次都逃走到㗎喎。即係如果你睇翻《史記》講帝舜嗰啲咧，有部分嘅劇情咧係有啲似嗰啲占士邦片啊，或者Born Identity 嗰啲咁樣嘅，即係佢又要喺高處跳落嚟啊，又要逃跑啊，枕住著草。OK， 所以歷史其實好有趣嘅。喂，但係阿資料庫今日即係其實冇乜資料喎，即係樣樣嘢都其實開晒估㗎咯喎，即係唔使分析㗎咯喎。唔係，如果用求籤去解釋咧，就係真係無用武之地啊！你今日解困就真係好難嚟嘅，即係問天。係啊，所以唯有日日抵債啦。好嘢，我覺得今日犀利，即係好跳脱啊！大家嗰啲頭版啊，各大傳媒朋友厲害厲害。